咁今日就即係我哋可以傾下關於即係 end of life care 啦，所以好榮幸我哋邀請嗰兩位啦，陳教授啦，同埋就係 ICU 嘅黃醫生，係啊，好歡迎。我哋可能簡單講下點解會對呢個 topic 有興趣先嚟。咁其實咧就係平時同佢做 service 嘅 encounter 入面會見到啲 rare disease 嘅 patient。咁咁啱咧就遇到一位 patient 啦，佢知道咗我醫科生之後，就拉住我度傾偈，就同我講：哇，你有冇聽過乜嘢叫預設照顧計劃啊？咁樣同我講嘅。咁所以我就覺得，都係一個幾有趣、值得我哋去探討嘅嘢。咁亦都知道佢係關乎可能係 palliative care 嘅嘢咁樣。咁但係就真係好 detail 入面係發生緊咩事嘅，唔係真係好有好深嘅認識咁樣。咁見咗你今次同個 patient 真係親身聽佢嘅感受，聽佢嘅需要嘅時候，係啊，所以我覺得咧 experiential learning 係好緊要嘅。咁咧講開 end of life care，我哋就一定要試下而家最 hot 個 topic 啦，就係遠餐。咁啊，所以今日我哋都準備咗試下遠餐係點樣嘅感受咧。你睇下我哋咧就外賣咧都可以試到呢個咁精美嘅遠餐啦。係啦，我哋有唔同 level 嘅遠餐。咁都好似係越大 level 咧，就越似翻佢嘅越益嘢食物嘅，即係腍嘅肉嘅質地，味道都真係嗰個味道，好純。點解兩位當初對 end of life care 係有興趣？會唔會同你嘅 specialty 有關？我諗我畢業嘅時候咧，咁我就喺屋企附近一間院舍度翻工，就見到好多啲院友咧瞓晒喺個床度啦，插晒喉餵奶啦。其實我翻咗唔係好耐，因為我實在覺得同自己諗嘅工作好唔一樣。其實個工作嗰陣時咧，就好多時因為頭先話好多病人都係瞓晒喺個床度，你唔需要同佢交流啊。去到有一個情況就我就諗啊，其實佢有冇 quality of life 嘅咧？呢個生活係咪佢想要嘅咧？咁當時我就開始諗呢樣嘢咯。我到依家先知個字咧叫做 moral distress 啊，即係原來會覺得自己好多嘢做唔到，甚至乎我哋 provide 嘅 care 好似唔係幫得到個 client。咁我跟住就入翻醫院。咁喺老人科工作嘅時候咧，遇到同一個情況就係原來好多時嗰陣時咧唔興話講 end of life， 冇呢個字㗎。於是乎我哋有好多老人家咧都會係即係最尾嗰一刻，就算其實 even 醫生啊都知道救唔翻㗎啦。但係咧，我哋都要做晒所有嘅搶救，就係因為大家唔知究竟老人家點諗，甚至乎屋企人其實都嗰一刻唔知點樣做決定。咁啊，每次我哋做完所有 CPR 之後咧，其實都好 traumatized 㗎對自己。咁我哋有啲同事都會一齊喊啊，跟住即係要 settle 自己嘅情緒。咁後尾就開始 explore 呢個 area。譬如我最開就做，其實我唔係做生命治療，我係做內科。反而倒翻轉頭嗰陣咧，我係有啲覺得係咪應該要做翻多啲咧？可以 aggressive 啲咁樣嘅啦，咁所以因為咁咧，嗰陣就做咗 ICU 啦。咁但係做咗 ICU 耐之後咧，又反而倒翻轉頭，又覺得係咪我哋真係要諗下一啲人其實佢都 approach the end of life， 或者佢個 disease 係去到真係好差啦，係咪真係對佢哋好係咩都做晒咧？我喺唔同嘅可能 clinical setting 裏邊都係要面對 life and death 嘅，咁就更加令我會諗得多或者做得多呢方面。其實我覺得兩位講嘅嘢都好有共鳴咯，因為即係可能入去 medical school 之前咧，咁就會覺得啊，好似應該每一個病人都要盡力去搶救啊，咁搶救到就係對佢哋最好啦。咁但係即係呢6年去接觸唔同嘅病人，即係會令到我諗啊，咁其實咩先係對佢哋最好咧？或者喺佢哋人生經過最尾一段階段嘅時候，其實佢哋最想要啲乜嘢咧？係咯，即係我覺得有時接觸多咗佢哋之後，發覺其實即係喺佢哋嘅 perspective， 乜嘢對佢哋嚟講係即係所謂嘅 best interest 咧？即係入咗 medical school 之後咧，就會開始多人會問你關於一 medical 嘅嘢，越嚟越多。最近都即係有一個朋友都係佢嘅屋企人就好不幸咁樣入咗醫院，咁然之後嗰陣佢都有問過我，醫生同我講話，佢要搶救我。咁搶救完之後，佢而家用緊呼吸機嘅，咁佢仲有冇機會可以醒返？佢哋會唔會再搶救多次啊？即係大概都 feel 到大眾其實好似唔會話點樣去討論呢一樣嘢，即係當嗰一刻來臨嘅時候，好似知究竟應該點樣做先係對個病人。頭先我哋會覺得大眾好忌諱呢個話題，但係其實我自己觀察咧，係醫護人員自己好驚講呢個話題。咁如果醫生去啟齒去無端端講譬如舒緩科好唔好啊，或者其實化療幫唔到佢，
咁好多時第一個感受就係咪呢個醫生唔想幫啊？係咪我冇機會啦咁樣？其實病人有時好 ready 嘅，但係冇個機會去講啊。可能佢想講話，我唔想做咁多搶救嘅時候呢，可能屋企人就會行出嚟就係話唔好咁灰啦，唔好咁快就放棄啦。又甚至乎醫護人員亦都冇個空間咧去慢慢去 explore 啊，慢慢去傾。無論點樣都，大家都覺得呢一個死亡呢樣嘢其實係好難去面對，好難去討論㗎。咁我又始終都覺得最大嘅責任都係喺個醫護人員度，因為無論個病人屋企人，佢始終都係唔係好認識呢件事嘅。而我哋覺得最需要喺病人屋企人嗰度嘅係佢對醫護人員嘅信任。而點樣 build up 呢個信任呢？其實亦都係醫護人員嘅責任嚟嘅。咁所以我都覺得呢個係一個社會需要，即係而家調翻轉就係病人話翻俾我哋知啦。好似頭先話，我哋見到一個罕見病嘅病人啦，佢都有打電話俾我嘅時候呢，就係佢好努力揾一個醫生幫佢簽預設醫療指示。佢已經去到一個階段呢，就係講嘢口齒不清，有啲窒咁樣。咁我就喺個電話都要努力去聽，究竟佢講緊咩呢？係嘛？佢咁努力，除咗為自己爭取，但係為其他病友爭取，就係原來揾唔到一個醫生肯幫佢見證簽一個預設醫療指示。咁我覺得我哋個社會真係比較慢啲咯，要急起直做。未必係個個一入行就可以做得好好，但係起碼有一個 awareness 有呢樣嘢存在，或者有 patient 真係有咁樣需要先。因為即係好似可能頭先就係聽人講過 moral distress 個 concept， 其實我諗除咗醫護人員之外，可能屋企人都會有呢一種嘅 distress。頭先咧Beatrice 講過 empathy 啦，你又講過 awareness， 其實我覺得兩樣係一齊。其實呢個 awareness 係幫到你去點樣做一個有 build up 個 empathy 去了解，因為根本從來其實都係好困難嘅一件事。而如果你唔令自己好 sensitive 嘅呢樣嘢嘅話咧，其實你好難 build up 咯。我哋今日仲多一步，可能我哋會面懵㗎，會撞板，會有屋企人投訴我哋嘅。其實個 cost 相對唔係好大喎，但係要個屋企人親身經歷呢件事，其實都好真係話好 traumatized。點解我咁講呢？就係我記得有一次我去嗰啲社區中心講 talk，咁就係介紹呢個 ACP 啦，預設照顧計劃呢樣嘢。講完 talk 之後呢，有個伯伯揸住個拐杖咁樣行出嚟，咁我都諗佢梗係又想問邊度可以簽預設醫療指示啦，係咪？咁佢就同我講，佢話咁佢老婆呢就係中咗風入醫院，咁醫生就問佢老婆而家昏迷咗啦，夠唔夠好？咁問呢位伯伯啦，佢同我講陳姑娘啊，我就覺得唔好救啦，我老婆都80幾歲啦，咁其實救翻又唔知點咁樣，我諗佢唔想救啊。咁我同佢咁樣突然之間咁樣接觸，其實我又唔知咩 background，咁我淨係講咗一句就話，咦，頭先聽你講，你都好知你太太想要啲乜嘢喎？即係頭先我哋講就係走嘅時候舒服，我唔多辛苦啊。咁佢就話係啊，我估我太太咧，佢都唔想做插喉啊啲嘢啊。咁我哋淨係可以做 rephrasing 嘅，即係我哋學 communication 成日講我聽到你咧真係好尊重你太太嘅諗法。咁佢就話咁我都安樂啲啦咁所以我都覺得同醫生講唔好搶救。但係跟住嗰句咧就嚇咗我一跳。跟住佢同我講，我老婆死咗啦。跟住仲要講，其實佢老婆10年前就死咗啦。咁你咪即係呢10年日日都喺度問自己有冇做錯決定咯？係咪？佢覺得究竟我作為一個屋企人幫佢做決定，有一種內疚，有一種可能後悔，又唔知做得啱唔啱咁樣。咁所以頭先話我哋撞板俾人鬧，但係可能避免咗個屋企人要承受呢啲咁嘅後果咯。今次有個 level 4嘅咁啊，我哋邀請 Crystal 試下 blind tasting，睇下估到係咩味嘅啦。好，3、2、1啊！喂，佢係嗰個咕嚕肉。咁所以咧，即使嗰個吞咽能力差咗，都仲可以繼續享受呢個咕嚕肉嘅味道。即係我哋成日話以人為本啊，每個人可能佢嗰個價值觀好唔一樣嘅話，佢背景唔一樣。如果我哋見到一個病人佢咁積極，我哋要了解佢背後其實諗緊啲咩咯。咁所以我諗個問題就係，就算醫護都唔可以取代佢幫佢做決定，但係其實佢背後點樣睇生命？倒翻轉頭消極嗰啲應該都係，你都要了解下，又或者問點解，其實都係我哋應該要 aware 到我哋係應該要咁樣做。咁頭先我哋都提過好多
即係好多 terms 嘅，又有 advanced directive 又有 advanced care planning。咁你都聽過好多咩 DNA CT 啊？以上呢三樣嘢其實分別係啲咩咧？三樣嘢都係預先做定一個決定啦。自從新嘅立法出嚟咧，我哋 Advanced Directive 就英文名就變咗 Advanced Medical Directive 啦，預設醫療指示。但係其實佢係一個法律文件。咁但係究竟簽咗呢份文件，大家點樣理解呢個文件呢？係一個問題嚟嘅。咁所以而家全世界咧就好多時都出現咗呢個新嘅名詞叫 Advanced Care Planning。咁嘅意思就係 planning 啊嘛，計劃咯。其實成個到簽一個文件之前呢，我哋要諗好多嘢。究竟講緊乜嘢嘅治療啊？講緊嘅係乜嘢叫 end of life care 啊？講緊頭先話生命嘅價值，每個人嘅睇法唔同。咁所以其實要 go through 成個 planning process。AMD 只係其中一個文件嚟嘅啫。社會上對呢一樣嘢嘅認知啦，大家嘅討論啦，有一個頭先你問嘅共同點呢，就係我哋要面對死亡呢一樣嘢係我哋要知道嘅。要接受嘅，而大家面對嘅時候，亦都要好誠懇咁樣講啦。個誠懇嘅意思唔係即係淨係話醫生同病人屋企人喎，而另一樣嘢就係個病人屋企人之間，亦都要好坦誠咁樣溝通。大家其實想去啲乜嘢，去面對死亡。呢一個文件係有冇話幾時或者喺咩情況底下，我哋先可以簽啊？定係其實所有人都可以就預先簽嘅呢一份文件㗎？首先，實際上考慮就係個病本身一定係一啲比較嚴重，即係會令你致命。譬如大家最容易諗到嘅就係一個好嚴重嘅癌症啦、擴散咗癌症啦，又或者啲器官功能衰竭比較多嘅就係話心臟衰竭啊，個腦退化去到好嚴重。咁呢一類型嘅病先至會令你有咁嘅時間係相對地係清醒去討論去做呢啲嘢。全世界第一個所討論 AMD 嘅咧，就係一個女仔去完一個 party 之後，食咗好多藥啊，飲咗酒啊，昏迷咗啦。咁佢搶救完之後就變咗植物人狀態。咁開始啲人就諗啦，如果個人原來個病人昏迷咗之後，邊個幫佢做決定呢？咁所以其實呢，一開始佢嘅理念係任何我哋只要係成年人都應該做啲 make plans。咁所以其實會唔會我哋嘅角色可能就係即係除咗依家可能講緊係早啲 make 咗個 AMD 先，咁但係我哋同時間亦都要有一個即係 awareness， 就係去到真係嗰份嘢要適用嘅時候，其實我哋會同 patient 去主動再傾啊。其實你之前講過呢一啲，你認為係咪仲係咁啊？咁係啊，啱嘅。其實即係定期 review 本身都係 ACP 一個概念嚟嘅，即係因為的而且確我哋會隨住時間去轉變我哋嘅諗法。不過我哋解釋時都會講，簽預設醫療指示唔代表佢入去醫院冇人理佢嘅。調翻轉就係繼續有舒緩照顧啦，譬如佢唞氣辛苦一樣會有氧氣，一樣會有止痛藥。可以嘅話，我哋都會嘗試餵食啊，咁樣等佢都係希望佢最尾個程就係頭先話舒舒服服。即係唔好咁多不必要嘅治療，或者我哋叫醫療無效啊！即係佢帶嚟嘅痛苦太多嘅治療，其實嗰個效果係好低嘅。即而且確要花多啲時間俾即係唔認識醫療嘅人士咧，去慢慢接受或者了解咁樣咯。ENAC 其實再狹義啲嘅，嗰個就唔使個當事人自己簽名，亦都唔使佢參與，就係由兩個醫生。佢覺得經驗啦，佢嘅專業判斷，覺得 CPR 幫唔幫到個病人，就可以直接幫我做咗個決定㗎啦。咁咧嚟到最後一道菜咧，就係一個甜品喎。其實世界各地咧有一 Death Cafe 嘅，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其實就係大家一齊食住蛋糕、飲住茶，好輕鬆咁樣講一啲生死話題。咁經過今日呢個討論，你哋又有咩感受咧？今日食呢啲軟叉同我上次食嗰個有即係有啲唔同嘅，即係頭先我哋食過有幾個飯嘅餸都係比較個樣相似啦，但係食落去又真係有唔同味嘅喎。咁呢個我覺得係即係都幾有趣咯。其實同我想象中好唔一樣，因為我本身以為係嗰啲好冇味啦，然後又真係好唔 enjoyable啦，即係純粹係好似 nutritional value 咁樣。但係佢啱啱即係食落係有翻嗰隻餸嘅味。對我哋對軟餐嘅印象，可能就係有陣時喺病房都見到，可能賣相唔係好吸引嘅時候咧，潛意識都覺得佢唔好食咁樣。即係調翻轉講咧，而家食緊呢件蛋糕，其實同頭先嘅 texture 係一樣嘅喎，但係我哋都係食得好開心嘅。係啊，即係點樣理解呢件事啊，都係好緊要。